着白種，似是未告終。萬物之中，一雙眼似是看懂，暗裏情作弄。情在眼前，少了懷疑，美麗往昔再浮現。人是串連，天網內痕跡可見，天理日後告知。法內看是對是錯，公理將透視結果，別為禍。抹去罪狀，未去罪過，終有天背負太多，留痕難躲。今晚去我屋企定去邊度？我唔該你尊重啲啊！我唔係啲咁隨便嘅人嚟㗎。你又唔係第一次，嗰件嘢得啦，我有咩好唔過佢啊？人哋冇你把口咁衰，冇咁賤格啊！我都唔計執二攤啦，你扮咩上菜啫？哇！梁書豪，你係小八婆黐線㗎！Fácil comprender por qué no me das la razón. No es un misterio, lo ves inútiles en los asuntos del amor. O es que ya te olvidaste. 小心啊！冇嘢嘛？阿姐係發雞盲咧，唔好意思啊，想死啊，行遠啲，唔好累人累物，死八婆。你鬧完未啊？使唔使幫你報警啊？係啊嘛，你估突然間飛出嚟，你估真係想死咩？唔該。你係咪唔舒服啊？我冇嘢，我送你翻去啊！我自己搭的士得啦。我哋係咪應該坐低傾下？仲要傾啲乜嘢？乜唔係已經傾好晒嘅咩？所有嘢都係個意料之外啊嘛。以前嘅嘢，我唔想再提。你就當幫下我，幫我過翻自己嘅生活。Come in。Sam 哥，咁好嚟探我啊？係啊，又攞袋咩上嚟啊？哇！又買零食俾我，上次都未食完。唔止啊！噔噔噔噔，電腦網頁設計專業文憑，咁快畢業？你讀咗3個月啫喎。個 course 係3個月㗎咋？係咪真係咁叻㗎？睇下你咪知咯。開俾你睇啦，就係呢個啦。呢個 home page 你做㗎？係啊，係咪好得咧？真係似模似樣喎。唔止似模似樣啊，係包羅萬有啊！嗱，你睇下啦，有估出嚟嘅個人簡介啦、留言板啦、聊天室啦，仲有每本書嘅故事大綱啦，仲有啊5本書嘅封面我都擺埋落去。真係好齊全下喎，嘥咗好多時間㗎啦。時間就唔係一個問題嚟嘅，咁啊捱下眼瞓就有咁好嘅效果啦，又可以俾你讚下，抵翻晒啦！叻啦！點啊？喺驕陽社嗰度做得慣唔慣啊？好好啊，三文同阿當咧好幫我㗎，仲有朱 Sir 讚我做嘢有條理，好幫得佢手。咁叻女，應該要獎勵喎。獎咩先？暫時未諗到，諗到話你聽。啊，過2日咧 Tracy 喺澳洲翻嚟啊，我哋諗住搞個大食會嚟歡迎佢，你一定要嚟㗎。我梗係去啦！記得之前咧好辛苦先揾到機會 send 阿 Tracy 過澳洲做手術，本來諗住做完手術之後嘅可以行得翻，可惜啊，結果都係失敗。所以朱 Sir 話咧，我哋要俾佢知道咧，仲有好多人係錫佢嘅，等佢可以開心翻。梗係啦 ，Tracy 去咗澳洲成半年，佢一定好掛住我哋，所以無論如何嗰日咧，一定要令 Tracy 盡興。知道。
冇咩錢咧買手信俾你哋啊，所以咧就攞咗自己影咗啲風景相做書籤送俾你哋啦，希望你哋中意啦。你整得咁有心思，我哋實中意啦，係咪朱 Sir？係，我都成日鼓勵你哋 DIY 㗎啦。Sam 哥嚟啦！ Tracy， 啲精神幾好喎，我介紹你識啊，我女朋友丁丁啊。 Hello Tracy， 你好啊 Sam 哥，你都鬼馬啦！啊係喎，冇聽過你話拍拖㗎噃。拍拖唔使周圍講嘅朱 Sir， 我同你介紹，朱 Sir 咧係驕陽社嘅話事人 ，Simon 同阿 Mon 咧就喺度幫手嘅。 Hello， 喂，大家有嘢食啦！我食啦，我食啦，嚟啦！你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足足2個月冇收過你 email 啊！我仲以為你俾嗰邊啲綿羊擔咗佢添。我部 notebook 壞咗啊，而且咧我哋參加咗幾個興趣班喎，都好忙啊。到臨翻嚟之前咧，先叫朋友拎部 notebook 去整。咁你都要打個電話翻嚟俾我先得㗎，你知唔知我擔心㗎？ Sorry 啊，送俾你咧代補數啊。喺澳洲嘅興趣班度學呢啲嘢啊？我都要識少少嘅啫。幾得意啊！多謝晒。食得啦！有辣醬呢碟咧就係 Sam 嘅，冇辣醬係 Tracy 嘅。你先啦。哦，唔使客氣啦，我都唔肚餓。不過 Sam 趕住嚟連晏都冇食啊，我驚佢餓過龍會胃痛啊。丁丁人又靚又細心，同 Sam 哥你好襯啊。梗係啦，我好揀擇㗎。哈！人哋讚我啊，都唔係讚你。咩啊？咁都要我眼光好先揀到你㗎。 Sam 哥唔知眼光好啊，而且心地仲好好添。我自細咧就喺孤兒院度長大，後來意外撞車之後，個人就變得好孤僻，生存又冇依照，覺得呢個世界上根本就冇人關心我嘅。好彩得 Sam 哥鼓勵我，佢叫我唔好放棄，而且佢仲教好多做人嘅道理添。後來佢幫我申請到慈善基金過澳洲做手術。 雖然而家手術失敗，但我都唔會放棄，因為我知道呢個世界上仲有好多人關心我同埋錫我。睇嚟唔單止你有眼光喎，我都有啊。所以你前景好樂觀㗎。巴閉啊你！丁丁啊，你係咪 Sam 哥嘅同事嚟㗎？唔好意思啊。喂 ？OK， 即到。有 case 要做添。好啦，我哋要走啦，下次再同你傾過啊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我哋再見啦。朱 Sir，有嘢要做先啊。係啊，我都唔算係 Sam 嘅同事嘅，我係發展部技術員啊。拜拜。天上，天上，死者係一對母子嚟嘅，俾人發現嘅時候，兩母子係瞓喺房入邊張床度，床邊有一盤燒過嘅炭，床頭櫃上邊有個裝安眠藥嘅空樽，仲有2包醫生處方嘅精神科藥物。我哋懷疑可能係呢個精神病嘅阿媽帶埋個仔一齊自殺。發現命案嘅係個仔嘅班主任，佢話個媽尋日幫個仔請咗1日假，但係到今日咧都見唔到個細路返學，打電話嚟揾佢哋又冇人聽，咁所以個班主任上嚟睇下，上到嚟撳鐘敲門都冇人應，但係見到個門罅有啲嘢塞住咗，覺得可疑，跟住報警。唔該晒，生。Sam 點啊？照屍斑同屍僵嘅情況嚟睇，死亡時間應該係前晚8點到10點鐘左右。兩個死者塊面已經轉咗個紫藍色，初步推斷應該係吸入咗過量一氧化碳，導致缺氧致死。唔該晒。丁丁 Kelvin 做嘢。有冇咩發現啊？你睇下，
呢個咪林少聰？點？咩啊？已經證實江韻琴嘅前夫就係林少聰。佢淨係同我講過係離咗婚，冇同我講過有個仔。佢啱啱入咗刑司。佢已經認出兩個死者其中一個係佢前妻，一個係佢個仔。咁快認完？望咗眼幾耐？我係咪可以走啦？你使唔使咁急要走啊？認完先又唔走，等咩啊？我好忙啊，仲有幾個會要開。我而家嚟望一眼，隨時會累到啲客損失幾千萬，知唔知啊？對入邊一個係前妻，一個係你嘅仔。你都識講啊？嗰個係前妻啊，而且唔死都死咗啦。你咪 expect 我攬條屍嚟痛哭啊嘛？我真係好忙㗎。成，大把手續。嗰邊啦，唔該你。而家先知道一個人可以冷漠成咁。唔講都唔知入邊嗰兩個係佢老婆同個仔啊！衰到咁都有。一早同你講佢唔係好人㗎啦。我睇錯人咯。不過兩母子解剖完有咩發現？我發現佢兩母子呼吸道有大量類似碳微粒嘅物體，胃裡面又揾到大量殘留嘅藥物，估計可能會係安眠藥之類嘅嘢。不過都要等法證嗰邊進一步檢驗先有結果。咁佢個仔林俊傑咧？佢個仔患有先天性兔唇嘅。佢哋兩個咧都係皮膚偏黃同埋頭髮脆弱，而且仲患有骨質疏鬆症同嚴重缺鐵性貧血。呢啲症狀都因為長期營養不良而導致。佢阿媽仲患有嚴重胃潰瘍。照我睇，佢哋應該長期受壓，生活都非常坎坷。照你咁講，會唔會係個阿媽唔開心，所以攬埋個仔一齊自殺？食安眠藥再加燒炭，好明顯下咗好大決心。做父母點可以咁自私㗎？小朋友都有佢生存權利㗎。點可以大人唔開心又要帶埋個細路一齊死啊？咪係，有咩拆唔掂㗎？最慘就死埋個仔。如果個個識得咁諗嘅話，就唔會發生呢啲咁嘅事。Dr. Cool，我 send 啲證物過法證先。好。喺鑑證科嗰邊嘅報告所講咧，喺案發現場發現到未燒過嘅炭、火爐、安眠藥樽、水杯上高，淨係得死者江韻琴一個人嘅指紋。文件鑑辨組亦都 check 過本記事簿啊，證實咗遺書同寫低嘅自殺備忘都係江韻琴嘅筆跡嚟㗎。警方嗰邊亦都 check 過，喺案發前一日咧，死者親自打電話翻學校幫佢仔仔請假，睇嚟佢諗好晒先去自殺，應該冇可疑。我同意江韻琴嘅死因係自殺，之但係點解佢要下咁大決心要攬住個仔一齊死咧？呢個就係問題啊！咩問題啊，添 Sir？ 你睇下，死者嘅記事簿入面，除咗有佢封遺書之外，佢仲好詳細咁寫低晒佢成個自殺嘅步驟。第一，打電話幫仔仔請假，佢點解要咁做咧？佢就係唔想學校咁早發現佢仔仔失咗蹤，目的就係想拖延人哋發現佢哋嘅時間。第二，同仔仔食餐好嘅。根據法醫嘅報告，佢哋兩母子都長期營養不良。點解突然間會煮咗咁多餸咧？好明顯就係江韻琴想同個仔仔食完最後晚餐之後，就一齊自殺。第三，鎖好門窗，封實門邊。第四，餵食安眠藥。第五，燒炭。江韻琴將成個自殺嘅程序都寫得好清楚，佢亦都照足去做。照咁睇，佢應該係一個好有條理嘅人啊！但係睇翻佢嘅生活就剛剛相反。佢可以將啲零食，例如蝦片、薯條啊咁樣，就擺喺廁所個鏡櫃嗰度。呢個仲離譜，佢將啲污糟衫放入個櫥櫃度。根據江韻琴嘅精神病醫生話，佢患嘅係嚴重抑鬱症。呢個病會令佢嘅情緒受到極大嘅困擾，所以佢係冇可能過啲正常嘅生活。一個咁樣嘅精神病人，根本冇可能會咁有條理、咁有步驟去自殺。唔會有人教佢自殺啊嘛？所以我頭先咪話有問題啊！我睇呢一單絕對唔係屍體發現案咁簡單。喺傑州學校社工咧，將林太 case 轉介過嚟嘅。我哋咧一直都有跟進林太抑鬱症嘅病情。咁你知唔知道幾時開始有抑鬱症？應該係1年前。林太話咧，佢先生一直都嫌棄阿傑仔咧，一出世就有缺陷，所以向佢提出離婚。就係嗰時開始咧，林太嘅精神狀況就出現問題啦。照你咁講，林太會唔會因為想挽留段婚姻，但係唔成功，所以有呢個病？林太話咧，如果佢唔肯簽紙離婚，佢先生咧以後都唔會認阿傑仔做佢仔。不過離咗婚又點啊？佢都冇睇過佢兩仔乸。就算林太咧點樣打電話嗌佢咧，佢都唔肯見阿傑仔。可能係咁啦。
林太抑鬱症咧就越嚟越嚴重。咩人嚟㗎？咁你有冇試過聯絡林少聰同佢傾下？我哋試過好多次㗎啦，不過每一次林生咧都話冇時間，好忙啦。咁你最後幾時見過四姐？我隔個禮拜會上佢屋企做家訪㗎。不過由呢個月頭開始咧，林太心情突然間好咗好多。佢話佢先生咧上過探佢哋幾次。咁林太有冇講過俾你聽？點解林少聰會突然之間上去探佢哋嘅？佢淨係好開心話俾我聽，佢先生終於都肯翻轉頭。成年都唔揾人，突然間又會揾翻佢咁奇怪？我都覺得有問題。我同阿林太唔係好熟㗎咋，係見到面打下招呼咁咯。不過佢幾好人㗎喎，又錫個仔。唉，估唔到佢咁啊去咗啦。你有冇見過佢前夫啊？前夫？乜佢哋離咗婚嘅咩？咁你咁講，即係話有見過佢？佢哋搬咗嚟成年，最初一路咧都冇乜見到其他男人出入㗎。咁啊係最近咯，見過個男人幾次咯。咁我聽到傑仔咧叫咗做阿爸，咁先知道佢係邊個咋。咁佢兩公婆平時有冇拗撬㗎？但係我就冇聽到佢嗌啲乜嘢啦，因為我咧就喺屋企入邊，咁啊隔住個玻璃窗望過去見到咁樣咯。我見到阿林太咧就俾嗰個男人，即係佢個老公啦，咁啊係咁督住個雲精鬧咯喎，咁啊鬧咩咧我就真係唔知啦。總之個老公咧就係咁噏，個老婆咧就頭耷耷咁樣。阿傑仔啊嚇到縮埋一邊，喐都唔敢喐啊！咁你記唔記得係幾時嘅事？我記得嗰晚嘅電視咧就好似做緊籌款節目嘅，就應該係克勤唱緊歌嗰段時間。係啦，就啱啱應該係過咗個星期日晚啦。喂 ，OK， 阿頭嗰邊有料到？我好有信心，我哋股票上市之後3日之內，股價一定開升30%。林志聰先生，我哋係西九龍重案，我哋懷疑你同你前妻江韻琴同你個仔林俊傑嘅自殺案有關，麻煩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。咦，林生，原來前幾日自殺死嗰對母子係你嘅前妻同埋你嘅仔嚟㗎？佢哋因為你而自殺㗎。林生，請你回應一下。林生，回應下林生。林生，佢兩母子明明係自殺嘅，你哋喺記者會度帶我翻嚟，係咪想公報私仇，想玩嘢先？林生，我哋警方嘅資源係好寶貴嘅，唔會咁得閒做埋啲無聊嘢。我哋而家懷疑你前妻係你教唆之下自殺嘅。喺今個星期一晚，即係你前妻同個仔自殺嗰晚，夜晚8點至10點鐘，你喺邊度？我冇諗過犯法，所以唔會下下記得自己去嗰邊做過啲乜嘢嚟做不在場證據㗎。不過你好彩，嗰晚我記得，我嗰晚去咗個客嘅 annual dinner 度，由7點幾玩到夜晚11點幾，中間我哋抽獎，我上台頒咗3次獎，有100幾人可以幫我做證，要資料嘅，都要打電話攞秘書。教唆自殺唔需要案發嗰晚在場嘅，就算你有不在場證據，唔代表你冇嫌疑。你前妻個社工話，你離咗婚之後一直都冇揾過佢兩仔乸，但係近呢個月你揾咗佢哋幾次？你揾佢哋做咩？有咩企圖啊？我掛住仔，我想見佢咯。成年不聞不問，有人突然之間掛住個仔嘅。你嘅前妻嘅社工話，你一路嫌棄傑仔，佢又唔係影衰你嘅喎。個社工淨係聽我前妻講，我前妻癲㗎。個社工咁都聽佢講咧，係戇嘅。再加埋你班蠢嘅咧，就喺度嘥緊我時間啦。但係住喺你前妻隔離個曾師奶話，見過你不停指住你老婆嚟鬧喎。隔離嗰個八婆，有一次佢個仔自己跣親，佢一出嚟問都唔問就拱低佢個仔。你諗下，呢啲咁嘅八婆有機會煮我，佢點會唔煮我啊？啲女人好小氣㗎，亦都好記仇。如果你唔覺意得罪少少嘢咧，一有機會咧，佢就會公報私仇㗎啦。咁呢份嘢點解釋啊？你離婚之前半年幫你老婆同個仔買咗2份保單，受益人寫你自己嘅喎。有咩唔同啊？離咗婚之後保額就唔可以買咁大，所以你離婚之前買，而且份保單寫明，如果係自殺死嘅話，要保單生效18個月先可以有得賠，即係今個月。你嘅時間計得好準喎。你嘅證券公司而家先上市，但喺18個月之前，即係幫你老婆同個仔買保險嗰陣時，你已經傾緊賣股嘅事㗎喎。以你當時嘅財政狀況，你根本就冇錢入股。而家你老婆同個仔一死，你就可以得到巨額嘅賠償。買保險而家好平常嘅事嚟嘅啫。我都買一份保險，受益人係傑仔啊，唔通我諗住自殺啊？而家擺到明有個癲婆要攬佢仔一齊死，你哋唔好屈得就屈啊！咁你即係話你知道你前妻係有精神病㗎啦，係嘛？佢癲到出面㗎啦，
係人見到都知㗎。你講到咁細個仔，又話好掛住佢，你明知佢前妻有精神病，點解自己唔湊翻個仔啊？因為我好人，知唔知啊？傑仔係我前妻嘅命根，如果攞咗傑仔嘅話，佢癲得仲快，死得仲早。你都講到你自己好用心良苦喎。你知啊，Wallace Sir，我求下你哋唔好嘥我時間好冇？我時間好寶貴嘅，我分分鐘嘅生意係上億金額上落㗎。如果你哋冇確實證據，你揾我班律師，唔好騷擾我好冇？嚇！哇！係呢啲咁嘅人啊，咁無良都有嘅。好在你家姐啊，甩佢甩得快啫。雖然我都唔睇好佢哋啊，但係我都估唔到個 Kenny 真係衰得咁交關嘅，拋妻棄子都唔止啊，仲要涉嫌教唆自殺。喂，三姨婆啊，係啊，我係阿龍啊，你個侄仔啊分點啊？啊？係？哦，咁遲啲飲茶啦，拜拜。唉，你三姨個侄仔啊，翻咗美國啊！都唔知佢啊係咪中意嗰邊啲鬼婆啊？夠大隻啊，定食薯仔食到懵晒？香港咁好啊，佢都要走嘅。唉，喂，通伯早晨，家姐未翻喎，佢琴晚做通宵啊，係啊，添 Sir 佢近排都冇上嚟。添 Sir， 等陣先，唔係添 Sir，添 Sir 阿爸通伯啊。等我同佢講啊，你同佢三唔識七嘅喎。講幾句咪識咯，嚟。佢揾家。喂，啊，你係添 Sir 阿爸，我係小柔阿爸。係啊，唉，成日都想揾你飲餐茶，硬係咧就撞唔啱。係啊，好啊。好靚啊！我應承過買嘢獎勵你㗎，咁你自己揀下睇下想要啲咩。呢支好咧。Tracy 啊，你都揀支啊？我都有啊。我本書都你幫我做校對，咁我送翻少少禮物俾你都應該㗎。其實我幫你咧係有私心㗎，因為我想先都為快咯。最緊要咧，你可以快啲完成第6本，俾我校對，順便可以睇埋佢啦。佢送俾你就要啦，唔使客氣嘅，一齊揀啊！黑色都好似幾好啊，但係我想要銀色啊。銀色。銀色呢支好啊，如果俾我揀，我都會揀呢支。我都中意呢支啊！你兩個都幾夾㗎喎，揀筆都可以揀埋同一款嘅。我哋梗係夾啦，同你都夾啊！支筆你話靚㗎嘛？同我包起佢啊，要2支唔該。好啊。喂，多謝晒啊！多謝咗好多次啦，叫佢食先啦。叫啲咩？cheesecake 啊。我要 fruit tart。咁飲咩啊？凍檸水。咁我要2個凍朱古力咁嘅。好啊。我啱啱又想叫喎，你又知我中意嘅。咁俾多杯我唔該。好啊。Sam 哥，點解你嗌咁多杯嘅？丁丁嚟緊啊嘛，我咪幫佢嗌埋咯。Hello，Tracy，阿媽。個袋新買㗎，幾靚喎。咁晏嚟㗎你？呢樣嘢我都有留意嘅，幫你嗌咗杯凍朱古力。唔該晒。揾咩啊？我啲藥啊，唔喺個袋度嘅。會唔會留咗我車度啊？可能係啦，真係大頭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遲啲先食啦。唔得，藥點可以遲啲食啊？我攞俾你，等我一陣。你哋唔使驚麻煩到佢嘅，佢份人係都要幫人先有人生樂趣嘅。頭先 Sam 哥咧送嘅支筆俾我哋啊，俾睇下。好啊。我幫你買翻。唔使啦，我入廁所洗一洗得㗎啦。阿 Mona，你唔好咁樣啦。唔覺意啫嘛。Sam，點啊？啱啱翻落嚟啊？
我翻咗嚟啊！阿新姐唔見面喎，你翻嚟唔叫我碼頭接你？嘿，老豆身體咁好，使咪擠嚟擠去咁麻煩啊！我呢次翻嚟係睇咗好靚嘅圍山啊，煲咗啊海龍海馬圍山湯啊，去痰火㗎。夠啦，夠啦，飲多啲啊！唔該。你對眼未夠期覆診嘅喎，特登翻嚟煲湯俾我飲啊！咁又唔係，老豆掛住香港蝦餃、燒賣、叉燒包啊嘛。嗱，老老實實講啊，仔啊，幾時得閒陪下老豆去飲茶咧？飲茶幾時都得啦，今個禮拜日啊，我得閒啦。係啦，咁去邊間酒樓好啦？邊度好食咪去邊間咯，你話事啊？咁一要去太福樓啊，但係10點前要到喎，遲咗怕冇回嘅喎。好，咪早啲去咯。好啊。飲多啲啊！小友，通爸，添 Sir，企喺度做咩啫？咁啱撞到咯，咪一齊坐咯。啊，咁最好啦！阻唔阻你哋啊？我唔阻。伙計啊，幫我開多2個位啊！坐呢個。保練啱唔啱啊？啱晒。啊，未請教添。我諗你梗係添 Sir 阿爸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叫我龍得㗎啦。好喂。我叫阿通。有小柔啦，叫我通伯。哦，係咩？我呢個女又好乖㗎，一得閒咧就陪我嚟飲茶㗎啦。嘿，我個仔夠好啦，我啱中三返嚟啫。我話上食蝦餃、燒味、叉燒包啊，佢即刻帶我嚟呢度飲茶啦。你哋好似未見過面㗎，點解咁熟咁嘅？冇一次。係啊！上次通伯打電話嚟揾你啦，唔知係咪你電話冇電啦？條線飛翻屋企喎，咁我咪同阿通伯講幾句嘢咯。傾落仲好傾啲喎。係啊！我哋兩家頭真係有緣啊！天安排嘅就叫有緣，人為嘅就叫刻意。阿通伯，睇下揾啲咩食啊？係仔，大家食想食咩啊？鵪鶉蛋燒賣好唔好？鵪鶉蛋燒賣，膽固醇高啊！燒賣又冇問題，鵪鶉蛋就咪啦。幫我叫個炸雲吞啦。你琴晚塞2聲咳又食熱氣嘢，食腸粉啦。得啦，等我發辦啦。佢2位老人家啊，食啲清清淡淡就啱噶啦。你睇下小瑤啊，幾關心你啊，真係後生女啊！如果我哋又揾新抱啊，一定要揾好似佢咁啊！咁啊係啊！誒，其實添 Sir 啊都唔錯啫。嗱，佢唔單止孝順，仲事業有成添。如果我揾女婿啊，我套戲咧好想睇嘅，而家喺藝術中心做緊，有冇興趣啊？睇戲啊！哎呀，我阿伯最中意睇戲。係，有興趣咪一齊去咯。係啦。咁買埋嘅地飛好唔好？唔使，陣間我仲要街市嗰度買魚煲湯㗎。喂，煲湯緊魚啦，我最拿手咧，一陣我陪你去啊。好啊，通伯。小柔，咁陣間你開心心咁同阿添 Sir 去睇戲啦喎嚇。食埋飯都唔拘，我會留翻啲湯俾你㗎。你哋唔使顧住我哋2個啦，咪？我哋而家嗱聲寫啊，識樣子，我哋都快啲去睇戲啦。係啦。好，你哋話事啦。阿伯同通伯真係古靈精怪。冇辦法啦，你阿爸叫阿龍，我阿爸叫阿通，咁啊名副其實打龍通咯。咪係，如果話漏你去睇戲啊，真係唔知幾時先完餐茶。睇落啲揾個機會同阿伯講清楚。費事做埋啲咁嘅雞仔媒人。我諗得好清楚㗎啦。與其糾纏喺一啲已經發生咗，但我改變唔到嘅事入邊，索性不如當份筆字抹咗佢。由而家開始。喺工作上面，你依然係我嘅好拍檔，私底下亦都係我嘅好朋友，咁咪仲好？你話係咪 ？OK，冇問題啊。今日有雞煲魚乾，記得預埋我啦。咁你大煲咗湯都預埋我咯喎。咁梗係會啦。去睇戲啦，嗰套戲間包你睇完之後話冇介紹錯。睇我先知。喂 ，Sam，我而家同佢一齊啊。好啊，我哋而家過嚟。做咩事啊？套戲要第日先睇啦。 2個鐘頭前有個女人送債翻去殮房，係寫住送俾江韻琴同埋林俊傑。
而中間寫住請安息，下款就寫住 Bonnie。爆查個江韻琴咪冇親人㗎喎，咁呢個 Bonnie 係咩人啊？咁啲 security 有冇抄低送花嗰人啲資料？佢送花嚟嘅時候，個 security 啱啱行開咗，大閉路電視可能會影到佢嘅樣，所以我 call 你哋。係呢段啊！應該係呢個女人。定格啊，唔該。你哋有冇留意到呢個女人嘅神情？好似好傷心咁喎，一啲都唔似花店嘅職員。如果呢個女人真係識得江韻琴嘅話，話唔定佢會知啲咩㗎。但係邊度揾佢？呢張卡好香，一啲都唔似呢扎百合花嘅香味。我要攞扎花翻去法政部化驗下，可能會有線索都未定。咁靠你啦！我哋喺包住嗰扎花嘅膠紙同埋張卡上邊揾到 alpha lipoic acid、arbutin 同埋 caprylic 呢幾種化學嘅成分，全部都係護膚品嘅成分嚟喎。冇錯 ，alpha lipoic acid 可以抗氧化 ，arbutin 可以抑制黑色素，而 caprylic 就有潤膚嘅作用。你睇下，仲有幾種植物嘅成分添喎。仲有荷花、白芷、稿本嘅植物精華。以中醫嘅角度嚟睇，都係活血潤膚嘅功效。如果係嚟自同一樣嘅護膚品，就真係中西合璧啦。有中藥植物成分嘅護膚品。嗰間華獎美基專賣中藥護膚品嘅間卡開咗冇幾耐，我哋攞過啲產品俾法政部 check 過，證實嗰隻美白霜有就係法政部驗出嚟嘅成分。就係佢送翻去殮房。小姐，我喺西九龍重案組，請問你係咪 Bonnie？我係啊。我唔單止識阿琴，我仲識 Kenny 嘅。咁你哋係咩關係？阿琴佢係我小學同學，一直都冇聯絡㗎啦。直至2年前咧，我喺美國翻嚟先撞翻佢，仲係咁識到 Kenny 添。你覺得林少聰嘅為人點啊？一句講晒。正衰人啊！點解會咁講？嗰陣佢瞞住阿琴追我，當時都係我衰，一時諗歪咗，接受咗佢，仲搞到佢同阿琴離婚添。咁江韻琴知唔知你係第三者啊？阿琴佢唔知㗎，但係因為我先搞到佢同個衰人離婚，仲有埋精神病，跟住仲攬埋個仔自殺，我真係好內疚㗎。咁你依家仲有冇同林少聰一齊啊？梗係冇啦！個衰人啊，當初追我都係為咗我啲錢咋，一句講話蝕晒咧，就呃晒我幾十萬嘅積蓄，跟住仲一腳踢開我啊！呢個人都算賤格。咁你有冇見過林少聰同江韻琴嗌交，又或者同阿琴講啲好難聽嘅説話，譬如叫佢去死啊，或者佢呢種人唔死都冇用咁？佢呢啲人有咩噏唔出啫？啊係啊！有一次咧，我親眼睇到佢叫阿琴去死㗎。幾時嘅事？大概啊，半個月前左右啦。嗰次我喺商場離遠見到佢，諗住叫佢還翻啲錢俾我，點知原來佢約咗阿琴，咁我真係冇面見阿琴，咁我咪匿埋一邊，諗住聽佢哋講啲咩咯。你真係驚個仔冇人照顧嘅話，咁你就攬住仔一齊死，咁咪唔使驚咯。你咪蠢到連死都唔識係嘛？我教你啦，燒炭簡單啱你，不過燒炭之前咧，我唔該你閂晒啲窗，啲門口都攝實佢。仲有啊，想舒服啲嘅咧，之前食多啲安眠藥。我費事你死唔起嘅時候又煩到我咋？你記唔記得啫？唔記得揾張紙寫低佢啊！佢都唔係人嚟㗎，咁樣鬧阿琴都得。明知阿琴佢有病㗎嘛，唔受得刺激，仲咁樣鬧佢。而家諗下諗下咧，都唔知係咪因為佢咁樣鬧阿琴先至攬住個仔自殺啊 Bonnie， 如果有需要嘅話，我哋想請你出庭，你願唔願意將你正話講嘅嘢同法官講，指證林少聰？主證指咩證啊？阿琴又唔係佢殺，佢唔係冇事嘅咩？因為我哋而家懷疑林少聰教唆江韻琴自殺，教唆他人自殺同殺人一樣有罪，最高刑罰14年。好，一於告到佢坐監為止啊！呢挺咁嘅衰人，我而得死嗰個係佢啊！我一於出庭㗎。唉，咁啊好啦，本來都諗住啲證據唔係好夠力嘅，但係而家 Bonnie 肯出嚟頂證嘅話咧，睇怕都冇走雞啦。呢個林少聰證人渣嚟嘅。
點都要入到佢罪。最好咧就係判教佢14年。佢都係罪有應得㗎啦。想佢罪有應得，就最好嗱臨搞埋一手尾，盡快遞上律政處，咁先叫做完工。冇問題，我哋咁多個今晚唔瞓咧，都一定搞掂佢。所以今晚宵夜嘅就等我請啦，擺埋位。 OK。咩咁咧？張 Sir 有時揾你，叫你過一個間房。張 Sir， 揾我啊？坐啊。林生有啲資料，我諗你需要知道嘅。 Madam 見到我好早 surprise 喎。有少少啊，我諗住我要拉你噶嘛。咁又唔使勞煩 Madam， 要嚟我自然會嚟。我記得上一次嚟嘅時候咧，係同你班手足做個投資講座，以免佢哋喺理財方面犯錯。今次嚟咧，都係袋錢落你袋。我想提醒你，唔好因為 Bonnie 嘅廢話，令到自己犯錯。 你有追問過 Bonnie？ 唉，佢喺我公司鬼殺咁嘈啊，龍都聽到啦。小姐你唔入得嚟㗎，唔關你事啊，走開。你嚟呢度做咩？你唔記得法庭班得咁滯，你唔俾你埋我身邊嘅咩？你信唔信報警？你唔報警啊，啲差人都會揾你啦。我啱啱先喺差館度落完口供，班差人就會煮死你點樣教唆阿琴自殺㗎。你同啲警察講咩？咪就係半個月前你喺商場嗰度教阿琴點樣自殺死咯。你鬧佢蠢啊嘛，叫佢燒炭死咯。我嗰次咩都聽晒，而家咧就同差人講晒啦。你唔使唔認。你黐線㗎！我幾時講過呢啲嘢啊？你咁問我為咩先？為咗錢啊？ 啲錢根本就係我，你唔還錢嘅話，我咩都爆晒出嚟。原來你搞咁多嘢，就為咗勒索我。係啊，而家我係勒索你啊，咁你還唔還錢啊？我話俾你聽，我唔會俾你恐嚇到。我帶出去。係。林少聰，你好還錢喎！你唔還錢嘅話，我咩都爆晒出嚟。原來你搞咁多嘢，就為咗勒索我。係啊，而家我係勒索你啊，咁你還唔還錢啊？ 你聽到啦 ，Bonnie 為咗想屈我錢，先會同你亂笠嘢，你咪連咁都信啊嘛？仲有啊，你做嘢之前冇仔細 check 過所有嘅嘢，法庭已經頒咗禁制令，禁止 Bonnie 進入100米範圍以內。冇錯，我睇過 record， 嗰位 Bonnie 曾經多次騷擾過林生，所以喺3個月前，林生向法庭申請個禁制令。嗰個癲婆講嘅嘢，法官係唔會信。張 Sir， 原本呢啲嘢咧，我可以上庭先講，但我覺得無謂嘥納稅人嘅錢。我諗咩燈亮你都唔會做啲冇意義嘅嘢嘅喎。嗱，借埋呢兩本書俾你啦。唔該晒啊！咦，阿媽，你都中意睇阿 Sam 啲書㗎？咁好嘢㗎，多人中意㗎啦。咁又係，佢本書咧都會有啲場面令人印象深刻㗎，就好似呢本啊。嗰個主角咧，一去到兇案現場嗰陣啊，我記得啊，個廳咧居然掛住一套咧染血嘅黑色禮服添啊！係啊，入到廁所仲攞命啊！佢發現咧個死者跪喺個企缸入面啊！真係睇完10年都仲記得㗎。喂呀，我仲未睇㗎，你講晒仲使睇㗎？你唔講啦，橫掂我都未講到最精彩嗰度。最精彩就係廁所塊鏡嗰 part 啊嘛。不過你放心，我唔會講，留翻你自己睇。算你啦。點解你同班舍友傾偈傾咁耐嘅？啱啱講緊林少忠事前逼佢老婆自殺單 case 啫嘛。係啊，個個講到咬牙切齒，Sam 哥都不知講到幾激氣。對住呢啲人點會唔激氣啊？拋妻棄子不特止，仲要教唆個老婆帶埋個仔去自殺，但係偏偏又揾唔到證據，所以呢個世界有時真係好唔公平。咪係咯，呢啲人啊連警方都拉唔到，真係冇天理啊！咁警察做嘢都要講真憑實據㗎，唔可以話拉就拉㗎。咁啊，如果係 Sam 哥啲小説入邊啊，一定有個主角出嚟，俾個衰人一個應有嘅報應啫。咁現實又點會有小説咁理想啊？哇！晨早流流玩電腦啊？邊有你咁精彩啊？晨早流流要去拆打龍通嘅招數。哼！我都服咗呢兩個老人家。等我整早餐啊！你食咩？冇胃口，唔食。咩事冇胃口啊？睇到啲乜嘢啊？睇緊我 homepage 嘅留言板，越睇越唔舒服。
睇下禽秀聰點死。禽秀聰咪即係林少聰咯。自從呢篇新聞喺報紙出咗之後咧，好多讀者都好憎佢。呢一個睇下佢點死嘅 topic 就係個判官開。估唔到呢個 topic 開咗之後咧，會有咁多人回應。Peter 應該用膠紙封佢眼耳口鼻，悶死佢。過路人監生鞭死佢。咦？咁搞法呢個林少聰都幾犯眾憎喎。都未夠判官自己寫嘅嘢讀，你睇下。最好用古彩離本書入面殺死賤人嗰啲手法嚟對付佢。我覺得最啱用嘅就係無法完結的宴會入面嗰啲橋段。你有睇過呢本書，應該知講緊邊場啊？咁震撼嘅，梗係記得啦。點解呢個判官會咁偏激嘅？你睇下，佢仲話，既然法律制裁唔到呢個林少聰，就一定要有人企出嚟用自己嘅方法制裁佢，一定要佢填命。喂，小柔啊？咩話 ？Sam， 林少聰死咗。小柔，我同阿 Sam 即刻過嚟啊！ Sam， 點啊？林少聰條屍仔要殺，但個終點今朝發現，初步懷疑係謀殺。仲有，你入去就明。點解套禮服會掛喺度嘅？咁恐怖！其實嗰個姑婆佢條友死得好奇怪。真係抄足你本小説喎！如果真係抄足嘅話，應該仲爭一樣嘢。咩啊？可唔可以開啲熱水啊 ？OK。真係無法完結的宴會入邊嘅殺人橋段。